今日咧就去游水，跟住就去剪頭髮。翻到嚟屋企咧，咦，竟然收到咧博士寄嚟 ASAP 佢做嘅一塊 pork chop 喎。睇下佢嗰塊豬扒先。咦，犀利喎！而家個 packing 靚咗好多喎，仲有 olive oil 浸住。咁啊，阿博士已經話俾我聽，喂 season 咗㗎啦，有味㗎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我喺度諗啊，整咩好咧？就係咁，真係好啦，粟米豬扒飯。雖則咧 ASAP 咧係唔需要等落雪櫃，但係因為咧佢呢塊豬扒已經熟㗎啦，咁我哋用一個好快煮嘅方法咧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我用一個 high heat 去煮嘅話咧，佢可能會熟得滯，我等喺個雪櫃度咧。雪佢一陣煮會比較好啲。呢個咧我會用1/3罐啦。咁呢度咧我諗我一個人食啫，用半罐啦。咁啊加啲奶，加啲牛油 ，very good。整咗呢個汁先。呢個啊真係呢個飯咧，我講俾大家聽咧，最開心啊，都唔使5分鐘加一塊牛油落去。胡椒粉，搞掂，煎豬扒。我將呢邊燒咗佢先嘅。好靚。都會食過嘅粟米豬扒飯或者粟米肉粒飯，皮係脆嘅，裏邊咧係嫩嘅。最緊要咧就係我諗一諗，咦佢嘅熟嘅喎，咁樣煎落去咪越煎越老，所以擺落雪櫃咧係聰明嘅。2分鐘煮得熟嘅飯咧，呢碟係人生之中食過最好食嘅。